點解咧？我簡單啲同大家介紹下，用我嘅邏輯介紹俾大家聽。因為佢開始第一步就收咗20幾個 percent 㗎啦。呢個咧，我哋行業嘅人咧冇質疑嘅，該俾㗎嘛個服務費係咪？好，跟住第二 part 就係個客人要俾嘅配送費。我哋自己都諗唔明啊！你作為一個配送公司、配送平台，點解你喺商戶度收咗配送費，你又喺用戶度收配送費嘅？點解你要收2次配送費嘅 ？OK， 咁你收2次係你嘅事啊，你咪收咯。咁跟住佢就會同你講啦，喂，啲客仔睇嚟都唔係好想俾個配送費，你哋俾埋佢啊！咁我哋話喂，我哋唔想俾喎。哦，你唔想俾啊？得，你唔想俾冇問題嘅。你唔想俾啊？個排名睇唔到你咯。咁即係等同啲咩朋友？等同啲咩？人咧係有貴賤之分啊，但係人都唔係傻噶嘛。咁即係1同2即係1啦。邊有1同2啫？1同2係一齊噶嘛。冇1嘅朋友係得1同2。咁1同2嘅成本都去到40咯。跟住再加啲咩咧？再加啲就係你要參加我啲計劃咧，你就一定要用我哋啲優惠券。咁所以咪去到50咯。仲有個仲犀利嘅，近呢兩日我哋收到啲行業嘅通知，主席，各位官員，你哋聽到乜嘢？佢發個信息俾啲商家，各位朋友，我哋又做優惠啦！只要你唔覆我嘅信息咧，即係你應承㗎啦。喂，各位官員，仲好過搶啦！喂，其實我哋嘅國家對我哋嘅期許，或者係我哋嘅政府對我哋期許，我哋嘅人民嘅生活要得到幸福感㗎嘛。你問我啲商戶幸唔幸福？俾人搶喎，點會幸福啫？我哋唔幸福啊嘛。我 send 條信息俾你喎，成個業界，喂，我又要做優惠啦，朋友，又要扣你幾多錢啊？喂，你唔發信息嚟，你唔覆我，即係你應承。喂，依法施政有啲咁嘅法嘅咩？喂，達哥，我想講咧就係，我哋而家業界情況係咩咧？該守嘅法我哋又要守，唔想守嘅法都要守。而家就係呢個情況，但係我哋嘅行業都係咁講啊，即係可能我哋都唔係話好具備，我哋行業唔係好具備好豐厚嘅法律知識啊。但係我哋就睇到咧，